Austin 啊，恭喜 Wisdom 榮獲亞洲最有價值企業獎啦！咁你嘅第一感受係咩呢？咁啊，我哋團隊啦，好榮幸啦，多謝大會啦，就頒呢個獎俾我哋啦。呢樣嘢咧，其實就最緊要咧，就肯定我哋公司上下30幾人咧，佢哋努力嘅工作啦。因為呢個獎咧，就肯定我哋團隊咧以顧客為核心啦，同埋咧我哋亦都本住個理念啦，盡量可以幫到中小企喺融資方面嘅需求啦。我哋嘅理念就係成為佢哋嘅流動 CFO 啦。咁幫到中小企融資解決到嘅煩惱咧，其實呢個獎咧就肯定到我哋，所以我哋好開心咯。咁你認為 Wisdom 能夠脫穎而出嘅關鍵係咩咧？咁關鍵咧就係我哋真係用心對每位客戶啦全程咧有專人跟進每個 case 啦，唔會話佢揾唔到跟下會揾唔到人同佢跟個融資啦亦都我哋幫公司咧做呢個融資咁繁複嘅項目咧，幫佢揾到資金咧，等老細咧可以完全去集中翻佢自己嘅生意，就唔使分心搞呢啲咁繁複，亦都令佢會分心嘅事情上邊，幫到佢生意繼續發展啦，越做越大咧。其實我哋嘅核心理念嚟。咁今次獲獎之後咧 ，Wisdom 會有啲咩新規劃咧？第一樣嘢咧，其實因為銀行變化好大啦，政府支持中小企嘅政策亦都變化好大啦，咁所以我哋咧呢方面咧，我哋會繼續加多啲資源啦，去研究佢哋嘅政策啦，即係時刻咧有咩變化咧，我哋盡快配合佢。咁有咩新產品咧，我哋亦都會通知啲客人啦，譬如有新融資方案啦，好似今年有啲推出咗呢個應收帳嘅方案啦，咁而家嚟緊有啲譬如非永久居民啊，就算係大陸企業嚟香港開公司都可以做融資啊，或者嚟緊 AI 咧，咁佢個審核咧可能亦都有唔同變化咧，所以我哋各方面咧，我哋做多啲研究咧，配合翻千變萬化嘅市場，而幫公司最緊要就係攞到最多嘅資金、最平嘅錢咁樣咯。多謝 Austin 嘅分享啦。咁中小企融資計劃揾 Wisdom，放心有保障。想了解更多詳情，即刻揾我哋啦！